講咗成日頭先我哋仲講鹼啦，咁鹼咧其實唔夠嘅，用 base 所以好啲嘅。基啊，蘇生最中意嗰啲基啊，好啦，咁我哋就話個 base 咧就同個酸係好唔同嘅，咁個 base 嘅定義咧佢就話同酸 react 啦，出到鹽同水 only 啦。咁你留意翻啦，我哋就 metal oxide 啦，同 metal hydroxide 啦，都係 base 嚟嘅。咁我哋成日都話個鹼啦 ，alkaline 咧就係溶到落水嘅 base 嗱，咁即係呢度咧就好嘅例子就係、所有嘅 alkaline 咧係一定係 base， 但係唔係所有嘅 base 咧都係 alkaline。咁咧好比咧呢個咧就係女性，呢個咧係媽媽。所有媽媽都係女性，但唔係所有女性都係媽媽。嗱，咁我哋就係話，只要溶到落水咧嘅 base 咧，我哋就叫做稱之為 alkaline 嘅。咁呢一紮咧你要記嘅，即係邊啲嘢溶落水。咁 for example 啦，呢啲係勁嘅 alkaline 啦。之前中意學過嘅 sodium hydroxide、potassium hydroxide、calcium hydroxide 即係 lime water 未溶落水，跟住 sodium oxide 同 potassium oxide 都溶落水嘅其實。ammonia 就係一個比較弱啲嘅 alkaline 啦，弱啲嘅 alkaline 啦。咁都係溶到落水，咁但係就好特別嘅，因為你見到正常嘅鹼咧，其實都係 OH 負嘅，唯獨是係佢咧係 NH3 嘅。頭先我就講啦，酸溶落水嘅時候先要酸先有 H 正，先有酸嘅特性啦。咁但係 ammonia 點能夠出到佢嘅鹼嘅特性啊？咁就溶落水嘅時候啦，其實咧就會 ANH 死症，就 OH 負。呢度都話俾你知，你有水啦，先能夠出到 OH 負嘅特性，先能夠證明到佢係鹼嘅。好啦，呢個喺啲 AMC 裏邊咧係會見到嘅。日常生活裏邊咧有啲咩鹼係會見到啊？sodium hydroxide係阿蘇生中意嘅通渠啦，同埋嗰啲Ovaltine 啦，即係嗰啲爐具清潔劑啦。ammonia 咧就係其實係玻璃清潔劑啦。calcium hydroxide咧其實係 lime water 啦，咁跟住咧我哋都可以我哋中和翻啲泥土嘅。酸通佢得唔得？酸唔得，通常性係啲油或者頭髮咧揦住，咁所以咧通常上我啲鹼咧嚟即係啲油脂啊，我哋揀一啲油脂沖走佢，呢啲油脂會黐埋一嚿，嘅意思係咁樣。哦，即係沖涼都係用鹼。咁跟住我哋就講話係lab 裏面常用嘅酸，頭先講咗啦，三隻 mineral acid 啦 ，hydrochloric acid、sulfuric acid 同 nitric acid 啦。咁我哋就係話咧，如果我哋三隻我哋常用嘅鹼咧，我哋就係話係 sodium hydroxide 啦、potassium hydroxide 啦，同埋 calcium hydroxide 㗎。咁跟住我哋就同埋一隻係弱鹼啦，就係 ammonia。好啦，咁跟住就係阿蘇生好中意嘅一樣嘢啦。咁呢個就係鹼咩味啊？就係 bitter 苦啦，同埋好中意滑潺潺嘅，中意濕啦。所以呢個滑潺潺嘅就真係 slippery 啦。咁跟住就係佢 alkaline 啦，佢係電解質嚟嘅，溶落水嘅時候咧係會出到啲 iron 啦，同埋令到個 red lumens 咧變做 blue 嘅。好啦，呢個我都講啦，有啲鹼咩特性啦，同酸做反應啦，出到鹽同水啦。另一樣嘢同一個 non-metal 嘅 oxide， 但係留意翻啊，呢啲 non-metal oxide 其實都係 acidic 嘅，即係其實都係揾笨嘅。除咗 CO2 之外咧，就 SO2 都比較常見嘅酸啦，其實都係酸加鹼出到鹽同水咯，只不過 SO2 咪出CaSO3 咯，一樣嘢嚟嘅，即係都係酸加鹼出鹽同水，只不過佢個對象變咗做呢個non-metal oxide 嘅，係啦，non-metal oxide 都係特定對象嘅，都係一定係酸性嘅。咁咪得個支字。lime water 啦，其實係 saturate 為飽和嘅 aqueous 嘅 calcium hydroxide 啦。見到 carbonate 嘅時候咧，佢就變 milky。留意翻一樣嘢啦，就係話如果佢掂翻過量嘅呢度，本來呢個係 milky， 但係留意翻啦，就係話如果佢掂到過量加翻啲過量嘅 carbonate 入去，佢會變翻透明嘅，因為 calcium hydrocarbonate 咧係會，喂佢寫錯字喎。哇係啦，冇balance上去，咁就係要
就係、會係 dissolve 翻 in water 嘅，所以變翻透明嘅。嗱，即係話 lime water 係test carbon dioxide 令到變 milky，但係如果我泵翻過量嘅 carbon dioxide 入去咧，佢係會變翻透明嘅，因為 calcium hydrocarbonate 生成咗啦。呢隻嘢咧係用落水嘅。咁另一樣啦，咁我就ammonium 吸硼啦，呢個咧就同頭先講嘅嘢咧係好似嘅。頭先我講咗 NH3 啦，ammonia 啦，加翻水啦，就出到 ANH4 矽啦，再加 OH2。見唔見到啊？佢哋 reversible 嘅 ，reversible 嘅意思即係咩啊？相反咧，其實咧係可以咧做到嘅喎。咁所以咧，我哋就話 ammonium ion 啦，再加翻啲鹼入去咧，就出到 DSC 裏邊唯一一隻鹼性嘅氣體就係 ammonia。而令到一個 Mohs 濕潤咗嘅紅色嘅 Lummus paper 咧係轉藍色嘅。留意翻一定係 Mohs 嘅，一定係濕嘅。點解？因為冇水係冇鹼嘅性質，即係同書一樣，用落水嘅時候先 H 正，用落水度先有 OH2。好啦 ，ammonia 啦，咁我哋就係話 ammonia 啦 ，NH4 正啦，咁啊加鹼 OH2 啦，就出到 ammonia 啦。呢條係 ionic equation 嚟嘅，呢條係 ionic equation 嚟嘅。咁跟住就係 metal ions，呢個 metal ions 咧，其實咧你係要諗翻啲咩鹽唔用嘅。咁留意翻一樣嘢，就係、我而家講少少啦 ，NaNK 啦。咁我哋就係話所有 Na 正啦，有 NO3 負啦，有 NH4 正啦，同有 K 正嘅所有 ions 都係 soluble in water 用落水嘅。係啦，咁我哋就係話，咁如果 other than potassium ions、potassium hydroxide 同埋 sodium hydroxide 或者calcium hydroxide， 其他嘅 metal oxide 就係唔用落水啦。咁咧，我哋唔用落水，呢個 equation 叫咩名啊？整咗隻唔用落水嘅嘢出嚟，我哋叫做precipitation 係啦，沉澱作用。簡單嚟講就係、本來啲嘢溶嘅嘢變咗一隻唔溶嘅嘢固體出嚟。咁呢隻固體咧，我哋都係一個新淨嘅一個 property， 新淨嘅東西。咁呢個過程咧就叫做 precipitation 啦。好，留意翻一樣嘢，我哋而家有兩個選擇，咁就係 NH4 正啦，NaOH 啦。同埋 ammonia， 其實佢嘅角色咧都係俾緊 OH 負離，所以你見到我哋寫咧一定係寫 ionic 嘅，冇理由咁蠢豬豬寫翻 ammonia 入去嘅。如果唔係嘅話，你揾嚟搞嘅啫。如果唔係揾嚟搞嘅啫。好，咁跟住啦，請你幫我記某啲呢個我哋就係話，如果佢係透明嘅，透明 solution。正常來說，出嘅 precipitate 都係白色。如果佢係綠色嘅 solution， 出到蘇生好中意嘅 dirty green PPT。如果佢係黃色，呢個係 iron-free 即係 metal 啊 ，metal 咧即係諗下啲生鏽嘅嘢係黃黃地啦，好似好舊嗰啲黃黃地啲啦。咁跟住我哋就黃黃地又變咗個 reddish brown 啦，好似生鏽咁樣啦，啡啡地嘅 PPT 啦。咁跟住本來copper 二正係藍色啦嘅 solution 啦，出嚟嘅話就 pale blue 淺藍色嘅 PPT。係啦，呢個係 special case 嚟嘅，呢個特別啲。正常來說 metal ions 加 hydroxide 咧係出 metal hydroxide 嘅，唯獨是佢不可吸水體就係 sulfur。佢加 OH 負咧。佢係變咗做sulfur oxide 再加翻水嘅，即係佢係唔係出oxide，佢係出 oxide 唔係出 hydroxide 嘅。咁呢個係手工沙，咁呢個係有啲紅深啡色嘅 PPT 啦。好啦，咁跟住咧就係元女升天同升銀啦。好啦，呢個我哋就係諗下元女升天同升銀
咁當然係其實呢啲口訣咁樣當係。鉛其實係 Pb 啊，應該寫多次嘅。鋁咧就係 aluminium，鋅就係鋅啦。天係Sn 啊，銅係 Cu， 鋅都係鋅，銀係 Ag 正。簡單嚟講，鉛鋁鋅天有4個字啦，咁即係 NaOH。銅鋅銀係3個字 HP， 講多次。鋅係兩家茶嚟嘅啲衰厭仔嚟嘅。sodium hydroxide 佢會 dissolve 咯，即係本來由白色變透明，即係變翻轉頭。ammonia 佢都會變翻透明嘅，即係佢會有個 further reaction 嘅。簡單嚟講就係頭先我講咗，正常嚟講一個 solution metal 嘅 solution 加隻 hydroxide 入去撈埋一齊，佢如果出到 precipitate 嘅，我哋嘅過程叫做 precipitation。正常來說，你加過量嘅鹼或者過量嘅sodium hydroxide或者 ammonia 入去係唔會有反應嘅。咁就有啲 special case， 鉛鋁鋅天，鉛、鋁、鋅、天冇嘅呢度，呢樣嘢係 redissolve 入去咧，佢會翻轉頭變翻一個透明嘅東西嘅。咁應該話俾你知，個透明東西係咩嚟嘅？跟住咧就係銅鋅銀啦，銅就係 Cu 二正。本來先我講咗藍色嘅 solution 變咗 precipitate 咧係淺藍色。如果加翻過量嘅 ammonia 入去咧，係變翻 deep blue 嘅深藍嘅。深藍大家知咩事啊？深藍色嘅。咁好啦，咁跟住同埋鋅都係一樣啦，佢變翻透明啦。銀咧佢都變翻透明嘅。係啦，咁跟住咧輕輕咧就同你講下呢個故仔。記住一樣嘢 ，magic number 係4 ，magic number。咁所以簡單嚟講，呢個係3加1就變4啦，加1變4啦，所以加一個即係負。呢個咧鋅下咗齊就有2個，咁 magic number 係4，所以加2個，加兩個 OH 負，所以係2負。呢度一樣啦，lead 下咗齊係有2個 OH 啦。咁就要需要咩將埋4啦，所以加2個，咁所以咧就係要變咗做透明嗰個嘢係咁樣嘅。呢個係加過量嘅 NaOH。OK， 咁下面嗰個咧比較 backbring 啲嘅 ，backbring 啲嘅，係啦。咁我哋就係話本來係鋅啦 ，OH 2，你可以想像一樣嘢，其實本來佢係鋅二正，同埋2個 OH 負，你有呢啲 imagination 有啲想像力。好啦，咁跟住咧就好似阿蘇生咁樣，好中意俾女孩子圍住啦，咩將埋4啦，再加咗4個落去，4個圍住佢，所以變咗2 set N， 即係 NH3 4個。但係諗翻話，佢本身個 charge 係幾多㗎？本身係二正嘅，本身 ammonia 係冇 charge 嘅，所以 overall 都係二正。呢 OH 負咧俾翻佢，明白？咁呢一個咧就變翻去透明。透明嗰樣嘢雖然係透明，但係嗰個 substance 係唔同嘅。咁呢個就有少少麻煩啦。咁啊，咩將埋4啦，報翻4個落去，呢個就係佢個深藍色嘅存在。唔覺得個名要太過分啦 ，Tetra 嗰個覺得太過分啦。有興趣嘅同學讀大學啦，嘅 cam 唔好揀啦，大學冇乜前途啊，咁所以就最好唔好揀 cam 啦。真係咁講。係啦，咁頭先我哋講咗個銀嘅，咁我都或者都論述埋佢啦。咁本來係呢個噶嘛，咁我未 dissolve 過佢噶嘛。咁其實我嘅建議係會係中意咁樣做，即係你可以想像想像㗎咋，即係好似蘇生咁樣無限嘅想像力，即係個個都你可以多啲想像力，咁但係未必一樣嘢係真嘅，係假嘅，但係幫你去記啦。我想話係幫你去記，唔係真嘅，即係頭先嗰個啊，頭先嗰個 A 係正，啱啊 ，thank you。所以2個 H 正啦，咁樣，咁好啦，咁你想象下，本來呢嚿嘢係咩色嘅話？dark brown， 係啦，我話加過量嘅咩話？加過量嘅 ammonia NH3。今次個咩將都係2嘅，佢細嚿啲，因為佢特別司法特別，呢個係加2嘅，想象下呢個加2 NH3。咁咧呢度咧就會將佢黐埋一齊，變咗做 Ag括弧 NH3 2。呢個係正嘅，咁有2個咁樣，好冇？咁你留意翻，因為2個，所以呢個要4嘅。
但係呢個都係黐兩個，因為前面有兩個，明唔明啊？係冇？即係呢個簡單數學題，係冇？咁呢個就係用咗過量嘅 silver 出嚟嘅時候嗰個東西，但係書都冇講嘅，得個知字得㗎啦。嗱記咩張得埋4啦？呢張埋4都夠玩㗎，呢啲都考過嘅，咁你要留意翻啦。好啦，呢度就係水嘅角色啦。呢個其實都幾好講嘅。簡單嚟講就問你個問題就係佢係咪 iron？佢係咪 iron？佢係金屬，佢係非金屬，所以佢係 iron。但係佢本身係固體，即係iron 即係唔 mobile 嘅。記唔記得阿力金牌幾時係 mobile？aqueous 同埋 molten 用油用水同埋加熱。咁本身啲 ions 唔好白黐埋一齊，你加落水度令到啲嘢掹走，呢個過程叫 dissociation， 即係本身佢係 ion， 令到佢掹開啫。都係 ion 插翻去。係，但係本身呢個 molecule 唔係 ion 嚟嘅，令到佢變 ions 呢個過程叫 dissociation，所以 ionization 由唔係 ion 變 ion 呢個過程叫 ionization。嗱，好啦，dissociate 就係本身佢係 ion。掹走，ionization本身佢係 molecule， 令到佢變 ions， 變到 OH， 即係有酸就係加水變 H 正，有鹼就係加水變 OH， 就係咁簡單。跟住呢個就話俾我哋知道有啲乜嘢嘅酸嘅例子啦。送俾你 HCl， 其實本來係氣體嚟嘅，係啦，咁所以用落水啦，佢所以揮發性都好高嘅，即係佢好少變翻做氣體，就算用落水度嘅時候咧。佢都冇忘記本身自己係 AQ 嘅，咁所以咧佢嘅揮發性都好高嘅。咁佢嘅 corrosive 係 base on 翻佢嘅acid 嘅 acidity 嘅。咁我哋加一樣嘢啦，我覺得acid 呢度咧就層大咧，呢個咧 nitric acid 係加1。點解個 corrosive 咧係 base on 翻除咗acidic property 之外咧，佢仲有個 oxidation property 嘅氧化性質。咁如果你遲啲學咗 redox 咧，就知道咩 oxidation 啦。係啦，咁一樣啦，佢本來係啲氣體嚟嘅，呢個係 NO2 啦咁樣啦。係啦，咁就我哋 HNO3，咁我想象下，如果加熱嘅時候咧，佢會heat decompose 嘅，加光啊，好似係，跟住即 NO2， 再加翻 O2。咁呢個考過嘅，所以記住呢個神聖嘅 magic number 就424啦。咁就係我生日啦，4月24號，咁我知咩事啦。好啦，咁跟住咧咁嘅幫你去記嘅啫，係啦。咁如果nitric acid 掂到陽光，佢會 light decompose， 所以佢要擺喺斑馬頭飛樽度，令到防止 light decompose。即係我唔想嗰樣嘢擺口唔同咗變咗，咁所以就有呢樣嘢嘅出現啦。所以我哋就講話佢都係 volatile 嘅，揮發性高嘅，即係 HCl 同埋 HNO3 都係 volatile 嘅，即係都係會出煙啊，甚至 ammonia nitric acid 咧就會係佢會 light decompose 嘅，所以擺喺飛樽度，呢個特別例子。同埋佢係 oxidation agent 嚟嘅，係啦。咁我哋都講啦，呢個咧就最多嘢啦，除咗 acidic 之外啦，佢又係 oxidation 喎。另外一樣嘢就係最中意嗰樣啦 dehydrating 啦，抽水脫水，即係脫水嘅性質。所以咧佢係今次咧佢係油性嘅，佢係 oily 嘅，即係佢唔走嘅，因為佢好結嘅，即係好似我咁好結嘅。咁佢咧就係佢係除咗 acidic property 之外啦，佢就 oxidation， 呢個都係嗰個 redox 會講嘅，同埋 dehydrating 佢會吸水嘅，呢個係一個唔錯嘅吸水劑嚟嘅。咁呢個就係講啲強嘅鹼有咩用途啦。咁我嚟做嗰啲呢個我中意食啲雞腳啊嗰啲啊，係將啲雞嗰啲 protein 揦爛佢變透明咁樣嘅。咁我哋就話啦，記住呢個咧就最後就講到喎，開稀酸同開稀鹼都係啦，係鹼同酸撈落水度之後攪勻佢。如果唔係嘅話，有機會濺出咧，就有機會咧整親你手啦，好冇？咁都問題不大㗎啦，有咩可以 WhatsApp 問我或者留言俾我，唔該。